豬腳薑咧，好多人都食唔慣嘅，但係我啊，肯定係超中意噶啦。入面啲雞蛋啊，先係最好食噶。你睇下隻豬腳係咪超靚咧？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阿媽咧做豬腳薑嘅做法。煲豬腳薑啊，激死豬元漿。每年冬天嗰陣時咧，我每個月都會整1到2次嘅豬腳薑嚟食噶，可以驅寒啊嘛。食完咧，周身都暖粒粒，好舒服噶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先將啲豬腳咧浸住，等佢出啲血水先啦吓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去下黃薑啲皮先，揼一揼佢。嗱，揼鬆佢吓。如果唔中意小黃薑嘅辣咧，你可以將佢換成肉薑噶吓。跟住咧，將啲薑嘅水分咧就炒乾。嗱，炒到咁樣燶燶地咧就得噶啦。嗱，倒落個砂煲度，加2支甜醋。嗱，煮滾之後咧就轉細火，再煮佢30分鐘吓，等啲味咧出一出佢。我呢度咧係用咗1支呢個添丁甜醋同埋1支糯米甜醋嘅。糯米甜醋咧就偏甜一啲啦。如果你想食甜一啲嘅話咧，我建議你全部都用呢個糯米甜醋嘅。豬腳咧，我哋飛水先，加幾片薑，少少白醋，沖洗乾淨。豬腳咧就落鑊，先炒乾啲水分，淋啲好朋友，咁咧個豬腳咧就唔會咁大味噶啦。嗱，炒到咁個樣咧就 OK 噶啦吓。豬腳咧就落煲，嗱，大火煮滾之後咧就直接轉細火，跟住再煮佢30分鐘。跟住咧落提前烚熟嘅雞蛋，再煮佢10分鐘。雞蛋咧就千祈唔好煮咁耐喎，如果唔係啊，食落咧啲口感就好似車胎咁，超韌噶。豬腳都一樣，唔可以煮太耐吓，如果唔係咧會煮到溶晒，咁啲口感咧就冇咁好噶啦。時間到，嗱，而家咧就肯定係食得噶啦，但係咧你睇下啲雞蛋咧就未係好夠入味嘅，所以咧我哋咧係留到聽日啊先至嚟食。再重新煲滾，哇，口水都流晒出嚟啊！你睇下啲雞蛋嘅顏色咧，係咪比尋日靚咗好多啊 ？OK， 而家裝碗先吓。啲雞蛋咧仲未話超級入味噶，不過咧如果你點埋啲汁一齊食咧，都已經好好食噶啦。嗱，如果你有耐性嘅話咧，咁就可以每日咧煲滾佢一次。啲雞蛋咧浸到佢4日咁上下咧，就已經好入味噶啦。不過我冇乜耐性啊吓。啲豬腳嘅口感係啱啱好，唔會太腍，正啊！